Hello，大家好，我係阿 Lu。呢一段片咧係想同大家分享翻咧點樣用 Filmora 呢一個嘅剪片軟件去處理翻影片入邊嘅音效啦、音樂啦同埋加音樂等等嘅技巧嘅。咁呢段片咧就冇人贊助噶啦，大家睇到我個 view 數、訂閱數都知道啦，因為我都係啱啱喺 YouTube 嗰度開頻道嘅啫。咁但係我剪片嘅經驗咧就有成10年啦，咁同埋 Photoshop 啊、AI 等等嘅 software 咧都係成日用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唔明白地方咧，都可以私底下message 我嚟到去講翻俾你聽翻嘅，同埋我會拍多啲唔同種類嘅片嘅。如果大家有需要知道其他嘅嘢嘅話，咁我哋而家直接就開始啦。OK， 咁我首先咧就會加2條片入去下邊先嘅。咁就係我本身喺今年嘅7月29號啦，去環球影城嗰陣時拍低落嚟嘅。咁第一段片咧就係我自己講嘢啦，第二段片咧就係我坐喺嗰個任天堂世界嗰個觀光車嗰度嚟到拍攝翻啲風景俾大家睇嘅啫。咁所以2段片最大嘅分別咧就係第一段片我係想觀眾聽到我現場講嘅嘢嘅，第二段片咧就係我唔想啲觀眾咁刺耳咧聽到嗰啲嘈雜聲嘅，因為點解咧？嗱，而家就開俾大家聽下先。好啦，我哋而家急腳就行去入場嘅地方啦，急腳就冇跑啊，流力啊都爭得好遠啫，急腳就 OK 啦。去到閘口睇下多唔多人先。嗱，呢一度咧就我第一段片啦，咁我就想俾觀眾咧係現場聽一聽個環境啦，同埋我講嘅嘢啦，所以我就會保留我嘅原聲嘅。咁第二段片咧，大家可以聽少少先。大家聽到啦，個背景好多嘈雜聲啊，咁所以咧我就唔想啲觀眾睇我段片嘅時候咧就咁刺耳啦。OK， 咁所以我就會有2種嘅處理模式嘅。咁大家處理自己嘅影片都係啦，喺加音樂啊或者係搞其他嘅background嘅時候咧，首先你都要有個概念嘅，就係你自己嘅片邊啲係想觀眾聽到，又或者係邊啲咧係唔想觀眾聽到，你首先要處理咗呢個概念先嘅。OK， 咁我就處理翻後邊嗰段片先啦，因為太嘈，我唔想俾啲觀眾聽到啲聲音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第一件事咧就想簡單啲去處理嘅時候咧，就會揀翻嗰段片左 click 啦，跟住威 click 撳翻呢度分離音訊啦。咁即時咧，呢個系統咧就會幫我影片同埋嗰個聲音咧係分開咗2個段落嘅。咁我哋處理大細聲嘅時候咧，有幾種方法嘅。第一種方法咧就係拉到去個 mouse 出現一個手掌嘅時候咧，就拉上拉落。負數咧即係細聲，冇負數咧即係大聲啦。OK。咁同時間咧，右手邊呢一度咧，其實都可以透過呢條巴去處理啦，又或者打啲數字入去嘅。OK， 咁大概係-15左右咧，就係我覺得係比較適合啲嘅啦。咁甚至乎有啲情況底下咧，你係完全唔想俾你嘅觀眾聽到個 background 聲嘅，咁有點樣去處理嘅方式咧？第一就係校到去0啦。OK， 播嘅時候就會冇聲啦。第二咧就最簡單啦嚇 delete 佢啦。咁但係我就唔建議觀眾朋友 delete 佢嘅，因為點解咧？有陣時可能會後悔噶嘛。咁如果後悔想揾翻條聲出嚟較大聲少少咧，咁又要搞一大冷餐噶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首先我哋喺呢個箭嘴嗰度翻轉頭先，又或者佢個 hotkey 咧就係 Command Z 啦，翻轉頭變翻條音出嚟先 OK， 係啦。咁我就減到去-10幾先嘅。咁大家聽下分別咯喎。我睇下多唔多人先。差唔多啦。聽到個現場聲啦。OK， 咁之後咧就要加翻啲 background 嘅音樂上去啦，咁令到你個觀眾睇你嘅片嘅時候咧更加投入啊嘛。咁我就喺左上角嗰度啦，喺音訊嗰度啦。OK， 就揀翻好多音樂啦。咁譬如音樂呢一度下邊啦，音樂呢一度。咁有好多種方式去揀你嘅影片音樂嘅，咁最簡單唔想話喺度慢慢揀嘅話咧，就可以喺箭嘴呢一度揀翻適合你主題嘅音樂啦，例如係
輕快啦，咁佢就會撈翻啲輕快主題嘅音樂出嚟嘅，咁你可以試聽嘅。OK， 咁又或者係一個可愛啦，嗱呢一啲咧都可以喺原裝配俾你嘅音樂嗰度咧去揾得到嘅。個網絡比較慢啊，唔好意思啊，各位觀眾朋友。點解咁慢嘅咧？仲撈唔到添。咁啊撈到啦。咁但係之前咧，我喺 AI 呢一度咧都嘗試過產生好多條音樂 background 嘅聲出嚟嘅。咁呢個點數係咩意思咧？就係呢一個嘅 Filmora 呢一個嘅軟件咧，就係有好多個 plan 俾你去選擇嘅。我個 plan 咧就係每個月1000點。OK， 我用剩680點啦。咁呢個產生，如果呢一段片咧係4分幾鐘嘅話咧，佢就要用30點嚟到去產生一啲 tailor-make， 即係度身訂造嘅背景音樂俾你嘅。咁我之前咧都係產生個 AI 嘅音樂啦，例如係呢一個啦，咁就拉落去，一拉落去你段片嗰度，大家聽下個效果先。好啦，我哋而家我覺得呢個背景音樂原聲咧就比較嘈啲啦，咁所以咧我就要減低啲佢原聲嘅音樂，如果唔係就好嘈啦。大概啦大概-13啦，大家呢度見到啦，-13，聽聽個效果。好啦，我哋而家急腳差唔多啦，去入場嘅地方啦。因為我講緊嘢咧，我就唔想啲背景音樂太大聲，所以呢一度咧前期咧我就急腳就冇跑。前期咧我就係-13。係嘛？流力都爭得好遠啫，急腳就 OK 啦。去到閘口睇下多唔多人先。OK， 大家聽到啦。咁因為前期嘅時候咧，咁我就唔想話太大聲啦。咁但係去到背景音樂，我想大聲啲嘅時候咧，咁啊點處理咧？因為呢度一條音嚟噶嘛，我就可以喺呢個原音嗰度撳一下啦，撳一下校剪。咁變咗咧，後邊第二段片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咁嗰個原音咧就會分開咗噶啦。咁呢一度咧，因為本身我冇講嘢啦咁大家都聽到啦，好鬼細聲噶嘛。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我又要較大聲啲啦。可能試下-6啦，唔好-15啦。大家聽下個效果。睇下多唔多人先。咁大家聽完咧嗰個音效嘅處理咧，可以切合翻自己嘅需要啦，嚟到去校翻大細聲啦。咁去到最後嗰度咧，大家都睇一睇啦。呢一度好長噶嘛。咁大家啱啱我見到撥嚟撥去啦，你可以縮喺上面拉長拉短，咁就可以容易啲。如果你段片好長嘅話咧，就唔使撥咁耐，就去到呢個片尾啦。咁去到最後呢一度咧，因為我原音嗰度都好長嘅，咁如果後邊如果真係話冇需要嘅話咧，可以用翻之前嘅方法啦，剪走佢。咁或者後邊咧有啲嘢係跟尾嘅話咧，或者中間你要加插啲錄音喺度，唔想個音樂咁大聲嘅話咧，你可以有幾種處理手法嘅，你就可以呢度淡出，大家見唔見到？如果係拉過去右手邊咧？大家睇下上面嗰度咯喎，嗱，上面呢個位置見唔見到啊？有個線性嘅效降嘅，呢一度嘅意思咧，即係你話慢慢幾多秒嚟到去減低淡淡出翻嘅音樂。嗱，呢一度咧，大家可以睇到啦，淡出消失，意思即係話咧，距離呢個片尾你要提前幾多秒，個音樂慢慢線性咁樣去減低嘅聲音咧，我當住係10秒先啦。呢一度大概係10秒啦，10秒。OK， 上面咧就會有個波浪線性效果嘅，大家可以聽下咯喎。10秒。嗱，片尾呢度咧就係4分40啦，咁我去翻4分29俾大家聽下，25啦。大家聽下音樂嘅轉變啊！去到第30秒嘅時候，慢慢細聲啦，聽唔聽到
慢慢淡出咗咯喎。OK 嗱，咁大家睇到效果啦，淡出同淡入個原理都係一樣嘅，咁啊一理通百理明啦。OK，嗱咁呢段片咧同大家分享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大家有其他想知道嘅嘢，或者係有其他問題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OK，咁如果大家覺得有用幫到手嘅話咧，都點讚翻我頻道啦，同埋訂閱翻我頻道啦。多謝晒，拜拜。